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樓市通成成，今日嚟到睇佳景康城呢個盤下，我諗有99%嘅人都唔清楚，原來佳景康城呢度係有頂樓嘅複式嘅。其實我哋大部分人呢，佢所了解佳景康城只係睇到有1期、2期、3期嘅洋房，因為畢竟都已經係現樓交樓咗入住㗎啦。咁依家目前喺度賣緊嘅就係呢個4期8棟呢個位置。咁個8棟呢度佢係分為3個面積啦。89方睇別墅區嘅，咁就係105同埋118就睇翻小區嘅園林嘅3+1房，咁仲有就係後邊嘅5期係商住綜合體，整個小區嘅配置係非常之高。咁我哋今日所睇嘅盤係叫做真勝園，係別墅區入邊嘅。咁呢個別墅區入邊佢除咗有連排嘅別墅之外，仲有洋房。洋房嘅小高層佢係有5層嘅啫，1樓係亦都係複式嚟嘅大花園啦。咁2樓、3樓、4樓係平層193方嘅，咁再到就係頂樓嘅複式，仲帶天台嘅5樓啦嚇。咁我哋依家目前睇嘅呢一套係270平方上下2層帶80平方嘅天台。依家目前跟住鏡頭入去睇下樓。咁我哋上嚟電梯呢個位置咧，嗱一梯嘅廊戶02，呢邊係01，係總高就係5層啦。咁我哋入嚟室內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入戶嘅花園位啦。其實後邊呢度如果按照裝修，呢度可以全部拆晒佢，全部就係包晒窗呢個位置。咁啊到時候無論係房間又好，廳又好，都非常之闊。畢竟呢個位置望出去嘅話，個景觀面係完全冇擋嘅。落邊就係屬於係別墅啦，佢總高就係到3層嘅啫。我哋呢度目前係5樓，咁望出去。呢個景觀係冇可能會再起到樓㗎啦，你明白嗎？咁呢個位置都仲有一個平台嘅咯，係啦，一個花園，一個陽台位，其實都可以全部延伸晒出嚟，全部包住晒佢嘅。咁我哋再去室內嗱，去睇下，其實呢度嘅佈局其實係相對會比較亂咗些少嘅。咁入嚟呢度就係屬於係大廳同埋一個餐廳位啦。整套房係屬於係正南正北嘅坐向。可以做到4間房、5間房、3個人生間都冇問題，就睇你自己後邊個去裝修啦。咁我哋呢邊再睇翻下，呢個呢就屬於係主人房，係帶個套廁啦。呢個位置就帶個套廁嘅。咁喺呢一度出翻嚟呢個位置，其實佢係仲有一個門，因為佢大積嘅單位，佢仲有個消防門嘅。我哋呢個就後樓梯位，呢個就係步行嘅。呢個就後樓梯位去落去，就係從呢個位置可以落到去嘅嚇後樓梯位，亦都講係一個叫做消防通道咯。佢係所以兩個位，包括呢個位置都係㗎。你後邊你可以全部去打通晒嘅，包翻住晒呢度佢都得嘅，非常之大嘅空間。咁室內嗰邊其實整套房嘅採光係唔影響。我哋睇到我哋呢度係毛坯狀態。咁後期如果按照裝修咗出嚟，我見到好多業主裝修都係嘅，佢就係按照自己風格去裝下，預計就係去到3000蚊一方，咁呢度就係270方，咁你嗰個價錢大概你預佢80到100萬去裝修呢一套樓出嚟，差唔多。咁做到呢個廚房嘅位置，呢個廚房其實都夠大嘅咧。其實呢個就係做一個中廚咯，咁再喺外邊嘅話就再做一個賭台。喺呢個位置做到個賭台都得嘅，因為整套房如果你裝修咗出嚟之後，個空間就非常之闊，非常之大咁我哋呢邊嘅採光又唔算差，毛坯嘅話其實仲好。其實我哋有啲朋友佢就會擔心，咁如果我買咗毛坯嘅自己去裝修係非常之麻煩。咁如果你擔心裝修麻煩嘅話，你可以揾我呢邊可以幫你去安排一個裝修團隊，幫你後期去跟晒佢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目前跟住鏡頭再上2樓睇下。咁我依家咧就喺天台呢個部位啦。我哋呢度係上下嘅2層，天台呢個部位有80幾個平方嘅小區嘅中間，根本就一啲都唔怕嘈下。咁同你講下我哋呢度小區嘅情況。對面橙色嘅就屬於係1期嘅，咁呢一度就屬於係2期，總共就係6棟樓。咁後邊呢度就屬於係3期嘅啦。依家目前仲有一啲樓王130幾到140幾嘅面積喺度賣緊。咁對面呢度就屬於係4期啦，珍貴園，佢賣嘅貨就係89、105同埋118呢3個面積段為主。咁呢塊空地呢個位置就係做商住綜合體嘅。
咁我哋整個小區規劃就非常之唔錯。咁同時我哋今日所睇嘅呢套頂樓複式所在位置喺別墅區入邊嚟嘅，整個別墅區入邊嘅話就係有14套頂樓複式，咁幾乎出一套就賣一套。咁我哋依家目前所在呢一套嘅就啱掛盤出嚟嘅，稀缺程度係十分之高嘅。咁如果係話你有計劃買頂樓複式呢套房，真有必要過去睇睇佢下。嗱，過嚟呢邊再睇下下。咁呢度我哋呢棟樓嘅就係總高就係5層，一樓嘅話都係頂樓，一樓都係複式有花園嘅，咁就係2層啦。咁3樓同埋4樓嘅話呢，就係平層193方，頂樓就為到297平方。望出去呢，落邊就係所謂別墅。咁我哋呢度就係屬於係小高層嘅位置，其實就一啲都唔會影響光線嘅。咁你話整個別墅區入邊邊個戶型最好？問我嚟計嘅話就係頂樓複式呢個單位就最好嘅。咁如果係話有興趣了解我哋呢套頂樓複式，可以後台私信我或者直接 call 我攞招睇房下。我係珠海樓市通，做你身邊靠譜嘅樓市向導，下期再見。